從事呢個聖誕燈飾咧，就已經大概有成38年嘅時間。咁咧就係無心之下就入咗去做聖誕燈呢一個行業嘅。咁初咧呢度咧尖東咧啱啱發展地產嘅時候咧，係一片黃泥地啦。咁起咗啲玻璃幕牆大廈咧，就好黑。咁亦都冇乜人嚟，咁所以咧就啲發展商咧就揾我哋咧有冇辦法可以做光啲咯。我記得喺香港回歸嘅時候，我做咗一幅燈飾，就係喺灣仔某一座大廈咧，咁就將成個舞台搬咗落去個大廈。咁我係用舞台嗰個 control 去控制住，我記得好似係8萬個燈膽。就佢個景咧就前景、中景同後景。前景咧就係做咗8條海豚，中景咧就係香港半島，後景咧就係香港太平山放煙花。咁呢個全部都係用燈膽，利用一個舞台嘅電腦嘅燈光效果去做出嚟。隨住時代而家開始改變，好似燈膽都慢慢被淘汰，冇咁多人用，咁日而久之揾 LED 取代緊咯。咁所以我哋又要跟住個時代去變化，咁咧就揾 LED 去代替嘅燈膽咯。咁啊逐步去改咯而家。